各位朋友、各位善知識、各位法師，我哋今日喺度圓宗旨，大家有咁嘅緣分喺度新年年初三一齊相聚，我感覺好幸福啊！即係我哋喺度望到個咁靚嘅山，雀仔聲，唔曬嘅陽光，又唔係好興，又唔係好凍，仲要唔係好多風，咁可以喺度一齊討論下佛法。其實人生有時係有好嘅因緣嘅，有好嘅因緣係可以有好嘅幸福嘅。今年丙午年，好多人問我康師啊，咁丙午年流年好唔好啊？咁我有首偈嘅，你哋有冇聽過啊？赤丙未日，赤丙未日圓正照。第一句啊，赤丙，赤就紅色啦，丙就丙午年嘅丙啦，丙係太陽嘅火，赤丙，赤馬紅年啊嘛，聽過啦係咪？赤紅卜卜嘅丙火，咁喺佛教嚟講咧，太陽嘅火咧就代表咗光明，代表智慧嘅光明。赤丙未日圓正照。如果係一般嘅太陽咧，你喺沙漠咧曬到你燶咧，你就冇命啦。但係如果係赤丙嘅智慧嘅日光咧，照住你咧，高圓正照你咧，赤丙未日圓正照咧。第二句就係煩惱頓消化紅蓮，赤丙未日圓正照，內心嘅煩惱啊、擔憂啊、恐懼啊，就忽然間衝一聲唔見晒，煩惱頓消，變為呢啲紅色嘅蓮花。咁跟住咧就係午馬丙午啊，午年，午年就係馬啦。午馬奔騰人精神，午馬奔騰龍馬精神啊嘛，落翻嚟先。午馬奔騰人精神，家家戶戶享太平。祝願大家就係呢個丙午嘅太陽智慧照住你，你嘅身體健康好啲龍馬精神咁樣。咁其實咧就係人哋話赤馬紅蓮好興啊，好擔心啊咁。其實我就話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唔好理佢今年流年好唔好啦，即係唔好理今年火多旺多或者你自己乜嘢啦。當一個人生有智慧嘅時候咧，有智慧嘅時候，有般若智慧嘅時候咧，你幸福快樂咧，你就會識得去分享，識得去布施，識得利用你嘅智慧去分享去布施嘅時候咧，你就能夠積累更多嘅福德，更多嘅智慧。喺佛教嗰個世界觀嚟講，
幸福快樂係從佈施分享翻嚟嘅。幸福嘅快樂唔係去擁有，唔係去霸牙，去自私搶掠翻嚟嘅。你搶掠翻嚟、霸翻嚟嘅嘢咧，係搶到嘅，係霸到嘅，但係留唔到啊！佢係會走嘅。咁所以我哋識得去分享。啲錢一日未使嘅咧，唔係你嘅，使咗你咧就係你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當你有呢個丙火嘅般若智慧嘅照耀之下咧，我哋有幸福快樂。今日 OK 幸福快樂啊嘛，最好就分享下啦嚇。咁我今日分享智慧，咁我有隻數啦，係咪？咁你哋都可以分享噶嘛？你分享嘅時候好多方法分享噶嘛？哇！今日啲齋真係好好味啊，真係好幸福啊！咁呢個係咩？隨喜讚歎，隨喜讚歎係咪佈施啊？都係佈施嚟嘅。我哋叫做佈施歡喜。佈施歡喜就將啲歡喜分俾人。我哋最當時係最中意佈施咩啊？佈施猛整啊！藐起個嘴，嬲咗成村人，咁你就將啲猛整去分俾人，將啲猛整分俾人，個果報係咩啊？你更多猛整咯，係咪你想噶？梗唔係啦，咁或者咩啊？唔夠智慧。咁當我哋幸福快樂嘅時候，就要佈施啲好嘢。唔好佈施啲猛整，唔好佈施啲仇恨，唔好佈施啲貪欲。當我哋有智慧嘅時候，就去幸福嘅時候，就分享更多智慧啊、開心啊、金錢啊、捐血啊。咁當你有咁嘅智慧、咁嘅分享嘅時候，你本來今年流年麻麻地嘅咁你佈施咗、分享咗。一定有啲般若智慧佔住底，一定冇大問題。你再走去觀音菩薩前面拜下觀音菩薩，走去拜下呢個藥師佛，等個藥師佛保佑你逢凶化吉，係嘛？咁所以就係當你有呢個般若智慧，你識得幸福嘅時候去分享，去再積累多啲福德同埋智慧咧，無往而不利。OK 嘛？但係咧，今日而家就好天氣咧，唔知今日、琴日雨水啊嘛，可能過幾日落雨。好嘅幸福嘅時間係都有生有滅嘅，係嘛？咁到我哋有啲唔開心、有啲問題嘅時候，通常就慘啊，又唔開心啦，又呢樣嘢啦，又嗰樣嘢啦。咁喺唔開心、有困難、有痛苦嘅時候咧，人感覺唔開心、有困難、痛苦，正唔正常？正常。咁你感覺唔開心、有困難、痛苦嘅時候，咁係咪喺度繼續慘啦？我好慘啊！今年又流年又唔好啦，又都話咗我噶啦，唉死啦咁！你睇下我好唔掂啊！真係成日話俾人聽自己好唔掂啊，跟住覺得自己好唔掂啊咁。跟住又好擔心，擔心完又再擔心，咁點算？後果就係你就好抑鬱。咁有冇人想好抑鬱㗎？冇人想好抑鬱㗎嘛。咁啊應該點咧？你又要諗翻下赤丙慧日圓正照。當你有呢個智慧嘅時候，你就會明白。有時因緣生、因緣和合嘅時候咧，人實在有幸福快樂嘅。但因緣唔和合、唔配合嘅時候咧，人會唔會有生老病死啊？人生實在係有生老病死，有愛別離苦、怨憎會苦，成扎呢啲咁嘅嘢嘅。我哋點搞都好啦。佛陀話俾我哋聽，呢個娑婆世界，娑婆世界即係苦樂參半。幸福快樂係有嘅，但係痛苦、失落、無奈、孤獨呢扎嘢，其實有時都好難避免。
咁當你好難避免嘅時候，你如果有智慧照住你咧，你就會見到失落、痛苦、無奈、失敗。你哋今日有啲人上咗去啊嘛，喺咗苦行釋迦佛啊嘛，有啲冇上去就跟咗我去嗰邊，又有苦行釋迦佛啊嘛。苦行釋迦佛苦唔苦啊？你苦定佢苦啊？佢一定苦過我哋啦。你有冇佢咁瘦啊？佢有冇瘦到呢啲骨同埋嗰啲血管突晒出嚟啊？你估佢個心係點㗎啦？嗱，我哋啲苦係咪揀嘅？我唔係揀自己痛苦㗎嘛，我哋去避去閃，但係佢都衝到埋嚟啊嘛。但佛陀嗰啲苦係自己去揾嘅喎，自己去捱嘅喎。佢點解咧？做乜嘢咧？佢嘅苦同我哋嘅苦有咩分別咧？其實佛陀經歷嘅痛苦係佢修行嘅一部分。佢希望佢希望通過痛苦苦行，喺痛苦之中去尋找一個解脫嘅方法。咁你見到佛陀咁苦嘅苦行喺度努力精進嘅時候，佢冇放棄到佢尋找幸福、尋找離苦嘅方法。所以雖然佢搞到咁苦啊，佢都冇放棄。我哋而家當然喺人生裏邊有痛苦啦，有時好似佛陀咁苦啦。但係如果我哋有佛陀嗰份嘅智慧啊，有決心啊，嗰份嘅智慧同埋決心就係點啊？佛陀唔怕痛苦，佢去喺痛苦之中尋找覺醒，尋找方法。咁樣尋找覺醒、尋找方法嘅就係當我哋喺困難痛苦嘅時候，要靠咩照住我哋啊？赤炳為日咯，嗰個般若智慧去撐住我哋，照住我哋啊！如果當我哋瞌咗眼瞓，冇咗精神，冇咗呢個智慧去照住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隨我哋嘅痛苦啊，隨我哋嘅擔憂啊，隨便我哋嘅恐懼咧，一路碌落去。咁但係如果我哋有呢個智慧撐住我哋嘅時候咧，呢個痛苦啊、困難啊，就成為咩？成功嘅踏腳石。咁所以，如果係我哋日常嘅生活裏邊遇到困難、遇到失敗，佛陀跟咗幾多個老師啊？4個，學咗4套方法，失敗咗4次，捱咗6年。佢到頭嚟有冇放棄呢？冇放棄到願望，有 update 到方法。點解可以堅持啊？堅持就係堅持，唔放棄，因為有希望，因為頂得順，因為有呢個智慧。不斷 update，不斷學習，不斷反思。細心觀察，咁就可以將呢個痛苦困難變為智慧。咁所以喺我哋唔好講1年裏邊啦，喺一生人裏邊，梗有幸福，梗有快樂。如果呢個幸福快樂裏邊啊，我哋有呢個智慧嘅光明照耀，有佛陀呢啲咁嘅example 例子俾我哋去參照，去繼續學習咧，我哋喺人生裏邊成功嘅機會、幸福嘅機會就會大咗好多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喺一齊相聚嘅時候，其實
就希望大家提點下，其實智慧嚟講對我哋好重要。咁佛教同我哋講嘅智慧係乜嘢嘅智慧咧？其實就係一種離苦嘅智慧，一種空嘅智慧，一種無我嘅智慧。咁點解呢種無我嘅智慧咁重要咧？點解空嘅智慧咁重要咧？其實佛教成日都講離苦啊嘛。咁我哋尋找係細心觀察苦係嚟自乜嘢咧？首先，苦係嚟自好多時係嚟自唔小心。有冇試過唔小心冚親頭？有冇過唔小心撞車？有冇試過唔小心講錯説話得罪人？有冇唔小心做咗啲嘢掹唔返？咁所以佛陀講，你做人想幸福啲，首先就係留心 mindful。留心 mindful， 你就見到地下有石頭；留心 mindful， 你就唔會叉錯腳；留心 mindful， 你就唔會講錯説話。咁所以佛陀都講，成日講 mindfulness。mindful 就係 mindful 自己嘅行為啦 ，mindful 自己嘅思想啦 ，mindful 自己嘅説話，即係其實就身口意。係咪？咁當然 mindful 又唔係究竟嘅 mindful 係一個起點。人我哋成日講話離苦得樂自在，你點樣先至能夠離苦得樂自在咧？其實第一步就係你知苦啊！苦好多層面，我好擔心，我好病，有病苦噶嘛，有生老病死苦噶嘛，有啲心情嘅痛苦噶嘛。我哋成日講嘅第一支箭同第二支箭聽過未？第一支箭就生老病死嗰啲苦，第二支箭咧就係由生老病死引生嗰啲擔憂啊、恐懼啊、後悔啊、怨恨啊咁嗰啲咧係從唔能夠接受第一支箭嗰啲客觀事實，而引申內心嗰啲應該唔應該？我哋好多時都係改變第二支箭咧，係改變得到，改變自己嘅見解，改變自己嘅執着，改變自己嘅偏見，接受人生係有生老病死嘅，接受自己係有缺陷嘅，唔完美嘅，咁你個人咧就會內心有更多一份自在。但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唔係講第二支箭，第二支箭好多人都講。由呢個正見，由呢個明白啦、諒解啦，更加要慈悲啦。但佛教終歸係一個宗教，宗教講嘅離苦得樂係生命終極嘅關懷。終極嘅關懷就係點樣去面對死亡，點樣去面對生。我哋通常都係講生老病死係必然啦，接受佢啦。咁當你接受生老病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繼續生老病死。咁一般人嘅生老病死好正常啦，OK 啦，接受佢就冇事啦。但係佛陀唔接受啊！佛陀唔接受生老病死啊！雖然我哋明白生老病死係必然，但係佛陀覺得生老病死本身都係一個大問題啊！
出世必然就痛苦，咁咧接受嘅冇事啦。但係佛陀話我唔想接受，老都唔想接受啊！你哋後生啊唔知咩老就真係唔爽，膝頭哥又冇力啊，成日瞌眼瞓啊，諸如此類啊。死啊更加唔爽，死點解唔爽？我做開呢啲嘢好地地咁啊，又要我老又要我死，死完就打斷晒成件事。我整得個圓通紙好咯，整得好靚地個，我死咗啊，俾佢哋嘆世界，有啲唔爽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但係冇符啊嘛，咁佛陀就佢都唔接受，所以佛陀就話：生老病死，生老病死，愛別離苦，怨憎會苦，求不得苦，五陰熾盛苦。佛陀想一炮打晒佢，咁佢先至問：人嘅痛苦最關鍵咧，由嚟自呢個老病死，有冇辦法離開老病死嘅苦啊？佛陀第一支箭嘅苦，第二支箭嗰啲應該唔應該啊？嗰啲咁嘢一早就冇咗噶啦。佢喺菩提樹下，或者喺悟嘅道，或者苦行嘅時候，佢係想解決生老病死苦。你所面對嘅苦有幾認真，有幾懇切，你嘅修行、你嘅智慧就有配對嘅相應。咁當然啦，你解決第二支箭，我哋嗰啲同頭先個20幾個人，我哋成日喺我哋覺醒中心又做緊，Hong Kong U 又做緊，都係做緊第二支箭。嚟到圓通子，我哋 specialize on 第一支箭。因為你要了生脫死咧，就要有一個更強嘅宗教心，一個更懇切嘅、更深入嘅觀察，對無常不穩定嘅生老病死有一份恐懼，呢個先至係佛陀嘅原意啊！第二支箭教我哋斷離第二支箭，佢係順便講下嘅啫，係我哋呢啲後生唔生性嘅，你話我哋搞第二支箭咧，其實佛陀嗰班人個個都搞第一支箭，要出生老病死，因為你一有咗生，就有必然有老病死。你又有咗生有老病死，你有啲無明愚痴，你就必定有愛別離苦、怨憎會苦、求不得苦，乃至到種種嗰啲恐懼、擔憂、無奈、痛苦。咁所以，我哋點樣先可以斷咗第一支箭？佛陀就喺度菩提樹下去觀察，佢就發覺原來人有老病死，一路追溯就因為有生，有生就必然有老病死。咁佢就睇啊，人點解有生呢？其實生就源自自己有業力，有無明，有無明有業力，你就會造業，有造業你就承繼，你就有咗呢個業種子，有咗業種子，好似我哋嗰啲草咧，佢哋好好人嘅，年年都同我哋剪幾次，剪完之後點啊？冇幾耐又變翻咁。我哋嘅心啊，都好多呢啲咁嘅野草種子啊！呢啲就係我哋渴愛嘅種子啊，貪着嘅種子啊。你渴愛貪着嘅種子咧，佢好勁嘅。你就算點剪佢都好啦，佢仲喺度嘅時候咧，佢梗會走翻出嚟。所以人老死咗之後，你嘅貪愛、你嘅我執、我見仲喺度咧，春風吹又生。
咁所以人嘅生老病死，你要斷嘅，你真係要認真解脫嘅，你就要將生命最終極嘅執着放下佢。咁佛陀當然話俾眾生聽，我哋最終極嘅執着就係對我嘅執着，對五蘊嘅執着，對我嘅執着，對五蘊嘅執着。我琴晚同啲 AI 傾偈，咁佢都好好嘅。我有啲嘢諗到唔想，喂，同我 confirm 話啱唔啱？咁佢就同我炒一大扎嘢出嚟。咁我話咧，我就話：喂，人，我唔知你哋信唔信啦。我就鍾意相信，我就信呢個進化論嘅，即係達爾文嗰套咧，即係人係由進化而嚟嘅，即係由啲阿米巴咁又進化到去啲做鱷魚啊，鱷魚一路進化到馬騮啊，咁一路做人啊咁。咁咧我就話嗱，人有鼻哥窿，點解人有鼻哥窿啊？進化嘅過程話你要唞氣啊嘛。人點解有兩隻腳啊？因為要走路啊，唔係俾豆腐擔咗就唔得啦，係嘛？人點解要有手有腳啊？要揾食啊嘛。咁我同個 AI 講，佢話喂，我執我見，我喺進化嘅過程之中，好似手手腳腳咁咧，係有極大嘅好處同埋用處。所以阿米巴嘅我執我見冇你我同我咁勁嘅，係咪？就算我同你嘅我執我見咧，冇棵樹冇我哋啲我執我見咁勁嘅。你斬佢，佢當然有少少唔開心，但係佢冇咁猛整嘅，因為佢係一棵樹，佢冇咁大反應。嗱，呢嚿木就冇反應啦，樹都唔生啊，死咗添。即係蝴蝶都有啲我，但佢個我執一定冇我哋咁強。咁我就係，佢就同我講，我 AI 同我講，係啊，人嘅我執我見，有咗我執我見，就會保護我。如果你唔保護我咧，嗰啲嘢就一早死晒。所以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係真嘅。即係天誅地滅唔係個行雷閃電劈死你，而係因為你唔照顧自己咧，你又唔食飯或者亂咁食飯咧，你就會死。咁所以喺進化個過程咧，嗰啲阿米巴嗰啲咁嘢開始識得又開始佢個本嚟個我執我見唔強嘅，但喺進化嘅過程嗰啲阿米巴啊開始識得去自己複製啊，複製嘅過程就複製嗰啲識得保護自己啊，識得保護自己就點啊？將有自己同外邊嘅世界嘅分別，譬如話我哋將一杯水，我哋將杯水倒落個海裏邊，咁就冇咗杯水啦。但如果我有呢杯水，我要保護呢杯水。嗱，你唔好搞亂我。我呢杯水係粉紅色嘅，你哋唔好撈埋嚟啊！我係要粉紅色嘅水，我就要保護我呢杯粉紅色嘅水。我係顯空，我就要保護顯空。你哋唔好亂搞亂我啊！呢度我個呢個平台係我要咁整啊！你唔好話聽咁樣整啊！咁所以喺人類進化嘅過程裏邊，自然就因為物種嘅自我保護，就有咗我執我見。嗰啲嘢你覺得係你嘅咧，譬如你買咗個桃翻嚟，你會特別保護佢，你唔好撞我啲桃㗎啦。你自己撞掂嘅超市嗰啲桃，我唔理你。你撞我啲桃，我就同你打過，因為你㗎嘛。你對你個仔梗係好啲嘅，係咪？你對你嘅嘢梗係好啲啊！我鬧你傻㗎，你梗係掹整㗎，你乜鬧我傻？我個名嚟㗎嘛，我係我嘛，你都唔鬧得我㗎嘛。咁所以咧喺進化嘅過程裏邊，人類慢慢
就培養咗呢個我執。所以你今日覺得你自己我存在係重要嘅，係合理嘅，唔係種重要，合理嘅。你覺得你係你，而你覺得你重要係啱，完全 make sense， 完全係進化過程之中你嘅 DNA 幫你安排。咁啊，引申好多問題啊！喂，我覺得我真係好永遠存在喎，我前世承繼咗我前世，先至有今世有我啦。我其實好難，但你睇清楚下咧，你嘅我執我個名，同你有頭髮，同你有鼻哥有個眼，都係為咗你嘅生存而存在。你個我，你覺得好特別，其實只係一種生存工具。但係我都好重要喎，都唔重要，仲重要。但係佛陀話，如果你發覺你開始呢個我過大嘅時候，你就有苦。你個我有偏見嘅時候，你就有愚痴有無明。本嚟有我係保護到自己嘅存在，保護到自己嘅幸福。但係我過執過大有偏見嘅時候，我就引生無謂嘅痛苦。所以我哋佛陀話：唉，減喺啲冇咁我執啦，放得下啦，放唔下，因為我執強。我頭先想講嘅就係，你有幾苦，就係你有幾執着。咁如果覺得你自己嘅人生好多唔開心，好多痛苦，基本上就係你好執着，對某啲嘢睇唔開，放唔下。咁所以佛陀第一個聖諦就苦聖諦，覺察到自己內心嘅痛苦，客觀嘅痛苦，繼而去尋找離苦嘅方法。尋找離苦嘅方法就係你要睇下你自己對邊啲嘢執着咗，邊啲嘢執着咗僵化咗 update 唔到 update 唔到，改變唔到，個心就產生矛盾、憤怒、不安、仇恨，咁你就好辛苦。咁點算啊？都係頭先嗰句，赤炳慧日圓正照。你要用翻個智慧去睇下，我雖然有我執，我有我見，喺進化個過程形成咗，但係我喺邊度煲大咗，邊度執咗，邊度僵化咗，唔能夠去靈活善用呢？而令到自己咁多無謂嘅痛苦同埋擔憂呢？呢啲係應該去反思反照，你先至會開始有進步。咁更進一步啦，我頭先講了生死，你要真真正正去除第一支箭嘅痛苦，你就要佛陀講，你有生就有必然有老病死。點樣先去到不生呢？佛法成日講嗰種無為法同有為法，有為法就有生有我，有生有我，你就自然有行為，有業力，有業力有業種子，有業種子就好似嗰啲野草咁。你如果真係想要離苦得樂，究竟離苦得樂，出呢個生死輪迴，唔需要再受呢個生老病死苦啦。你首先要接受嘅就係你呢個我，你呢個我執，其實好似你隻手、你隻腳、你個身體一樣，只係呢個進化過程產生嘅一個功能。唔好以為你要點巴閉啊！你做好，就算你係玉皇大帝，乃至到你係秦始皇，乃至到凱撒大帝都好。
都係你嘅基因、你嘅腦神經、你嘅身體和合之下，就有假立。假立即係唔係真嘅，即係好似個假立呢啲叫樹林。你又行入樹林裏邊揾唔到樹林，揾到樹。你行入你自己嘅五蘊裏邊揾到五蘊，揾唔到我。但係你個揾唔到我，但係你個腦可以執樹林，你個腦可以執我。你個腦能夠執樹林，能夠執我，執我個名，我間公司。係因為你個腦有呢個執嘅能力，你一執咗咧，佛教嚟講有一樣嘢叫做味着。咩叫做味着咧？頭先啲齋好唔好食？好食，好味道啊嘛！我哋成日喺嗰度飲茶，呢個係有啲桂花嘅普洱好味道，味嘅啫咩？一種嗒嗒佢喺感受裏邊，喺感受裏邊有一種享受。一享受咧就會點啊？就黐住啦！你哋可能都仲唔明，我再講啲嘢。有冇玩手機？有，攞出嚟玩，好唔好玩？你唔知好唔好玩，但你放佢唔下，呢個就味着，黐住咗，貪着咗，愛上咗。嗱，手機就愛上啦。除咗手機，有冇愛上第啲啊？我頭先好多 honey 啊，咁啊，呢個我老公啊，嗰啲咪味着貪着咗咯。呢啲就係味着貪着，一味着一貪着，即係點啊？你摸落去，你見到佢身體有一個觸覺，觸覺有一個反應，觸就觸到接觸到接觸到之後，身體有一種好爽啊，好得意啊，哎呀好痛啊，哎呀我唔乜嘢啊，咁就貪愛咗。由味着有貪愛，有貪愛就點啊？唔甩得啊！好似嗰啲手機咁，如果你好鍾意食，好鍾意食辣嘅，冇辣開唔到飯。我冇咗呢樣嘢，我生存唔到。有好多嘢，你諗下，你有幾多嘢你味着放唔下？咁佛陀話：因為我哋眾生有味着。嗱，我哋大家都好多味着個手提電話啦，但有一樣嘢仲味着得更加離譜嘅就係咩？有冇照鏡？有。照鏡嗰陣時爽唔爽？爽唔爽都好，你都會照下佢。呢個就味着咗自己。就算你眯埋眼都好啦，唔睇塊鏡都好啦，你會都味着自己存在嘅感覺。你都會執着自己，我係點，我應該係點，我感覺點，嗰種感覺嘅味着啊，仲慘過你味着個手提電話。你攞咗你個手提電話咧，嬲一陣，我今日去禪修營啊，我放低佢2個禮拜咧，話都勉強 OK 嘅。你試下放下你自己嘅自我，1分鐘都驚死你嘅。你試下擺埋一間黑房裏邊，乜嘢都睇唔到、聽唔到，好驚。你試下喺高台跳水，冇咗個身體嗰份嘅重量，好驚。人就味着咗嗰種自我嘅感覺，自我嘅執着，6根嘅着境嘅內心嘅反應，呢啲就係由觸而受，受而愛。
嗰個味著就係對六根六塵嘅貪愛。通常我哋唔會搞呢啲嘢嘅，呢啲咪都好似都同我都冇乜拉楞。你講啲咁深嘅嘢關我鬼事嚟㗎。如果你想了生死，你就要知道呢啲嘢，因為我哋嘅貪愛，我哋嘅味著就係嗰啲位。喂，好啦，我知啊，你講完咁，我點樣去搞呢個貪愛？其實嗱，我首先話俾你聽，問一問你。我話成日話買嗰啲土啊，買咗翻嚟要照顧佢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我放下啲土，我可唔可以生存啊？我放下我個我會唔會死咗啊？唔會嘅。佛陀喺菩提樹下放下咗個我，仲活咗40幾年啊！佢好安樂，好自在。你要知道，你冇咗個我，你唔會死嘅。你會點啊？瀟灑好多咯。你唔會嬲人哋鬧你咯。你冇咗樣嘢，你唔會猛整咯。你完全明白、諒解、接受。我哋啲禪師話：百花叢裏過，滴水不沾身。喺我哋行過呢啲就行出嚟啊！一身一手腳都係咩草頭掹啊，黐鬼住晒。嗰啲真正解脫嘅人，通過嗰啲地方，一啲水都會黐唔到。點解？無我見，無分別心。咁你點樣做到咧？你就要喺呢種喺嗰個味著嗰度，貪愛嗰度，知道呢個味著貪愛嘅過患嘅問題。原來我一貪愛，我就要掛住個肚啦。呢個人本來同我冇拉楞嘅，我一愛上佢，佢頭暈身慶，或者佢做啲乜嘢，我就好驚好擔心。原來我一貪愛咗，一味著咗，味著就會貪戀啊！一貪戀就愛 attachment 黐住。黐住啫咩？黐住，我唔想理佢啊，但我個心掛住佢啦。有冇試過啊？我手提電話去咗邊啊？揾唔翻啊！好驚。嗰個人去咗邊啊？我唔見到佢。點解唔睬我？點解唔打電話俾我？有冇教我錯啊？你味著咗啦，味著咗貪愛咗啦，貪愛咗唔甩得啦。係啊，你一般人通常都唔肯放，唔捨得。今日新年同你哋講下呢啲嘢，等大家諗一諗。喂，哎呀，即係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而家老咗開始諗話會死啦，我會死嘅，我死啊點？我放下乜嘢？放下呢啲，放下圓通子都冇問題，佢哋會搞掂，佢搞唔掂唔關我事更好。我放唔下顯空，顯空點？其實發覺到頭嚟，原來顯空唔係我，即係嗰個我名師傅俾我啫嘛。後嚟唔知點揾下，咪自己做咗顯空。其實顯空係個名嚟嘅，原來冇咗顯空我都冇所謂。原來連埋我嘅四大五蘊燒埋，啲草死咗，我冇乜所謂，咪死咗。但係我一味著、一執着、一黐住，個土係我嘅，個身體係我嘅，我個名係我嘅。我嘅受想行識係我，我執住有個樹林，我執住有個我一味着嗰個人係我嘅，一味着一貪愛，一貪愛就慘，就好攰，好驚，好不安。當你一日覺得喂，呢啲嘢實在太玩唔過，太蝕啦，就知道其過患，貪
貪着係好正常，味着又更爽。但係味着引生嘅過患你唔見咧，即係嗰個芝士蛋糕真係好味嘅，你唔見到佢肥咧，你會成日食佢。但你知道個芝士蛋糕肥嘅時候，你知道食芝士蛋糕嘅過患咧，你就唔制。你知道你味着嗰啲嘢好味嗰啲茶點樣樣，但係你知道如果我味着貪愛咗，引生嗰啲，哎呀，你哋知嘅引生嗰啲痛苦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唔使我講咁多啦，牽腸掛肚，冇辦法甩身，我又要咁又要咁，哎呀，幾鬼煩！原來放下一點啊，放下一點就咩？輕啲啊，輕啲舒唔舒服？你試下孭咗啲嘢行山啊！你孭住10斤行山，你跟住行到一半，擺低2斤我俾你啊！跟住喂，我就俾啲分啲俾你啊！你10斤都冇晒嗰陣時，又係好輕鬆。當你行下行下就，喂，我可唔可以放下個身體啊？哇！原來冇咗個身體輕好多噶。原來放下個自我，我冇嘢掛。原來一掛住一孭住，好重好擔心。唉，未還，最拉尾就點啊？都係唔好啦，射咗佢啦，離開佢。芝士蛋糕好味，但係都係肥，都係唔食啦，離開佢。我哋成日講係放下啦，放下啦。你放唔下點解？因為你未能見到你點解執着佢，點解沉咗落去味着咗佢，未見到味着咗佢嗰啲人生嘅過患。因為你未見到嗰啲過患咧，放下啦，放下啦，你都唔知放下啲乜。咁所以你肯放下咧，你首先你要知道你執着咗啲乜嘢，點解你會貪愛咗，你着咗啲乜嘢？你真係着咗個芝士蛋糕好味啊？淨係着咗你自己內心嗰份嘅愛欲啊？淨係兩樣都執着咗啊？咁同埋兩樣都執着咗嘅時候，引生嘅煩惱、擔憂、恐懼，仲有嗰份愚痴啊！叫咩叫愚痴啊？明明嗰度有個窿踩落去嘅，踩咗落去我中意啊，好濕嘅，嗱一劈嘢咁，我就係我要一劈嘢，蠢到死。但係你喺嗰度唔肯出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哎呀，呢個就係愚痴嘅禍害。咁你就夠未？我知啊，我知我執着乜嘢，但係執着太厲氣。執着個身，執着個自我，執我自我嘅形象。我執着個世界要咁，唔尊重姻緣。我要唔啲樹葉唔準落嚟，佢會落嚟噶，因為由佢落嚟咯。你頂籠咪掃咗佢，但你唔準棵樹落葉喎。你喂，耶穌都搞唔掂啊！你掃咗佢就冇事。我由佢落嚟，你落嚟我唔介意，咁咪由佢。咁所以人你一定要知道，你執着味着，我貪啲咩咧？味啊，知唔知咩？好味啊，好好味啊！又唔好味啊！搭下上咗癮啊！上咗癮啲種子喺度，你諗下上咗幾多癮？都好簡單，成日上癮玩唔知乜鬼手提電話，跟住又唔知玩乜嘢上咗癮，上咗癮好慘。點解你種咗啲種子？你睇下嗰啲草，你就知嘅。你割完又唔見咗，割完佢又出翻嚟。你個心有啲咁嘅草嘅時候，你就成日要割，割完佢走翻嚟，石樣揀出嚟。你要真正割到佢咧，你要對嗰個味，你執着咗啲咩患，有啲咩過患，深層次將你自己嗰種味着執着放下。我要咩啊？我要瀟灑啲、爽啲，唔好咁，
又衰咗啦，又賴嘢。咁就唔好落怪自己，大家普通人嚟啊嘛。我哋進化過程嘅時候，都係為咗要生存喺度繼續搞落去。咁你真係點都有啲㗎。但你要知道，如果我想我個人生輕鬆啲，想我個人生靈活啲，想人生唔好咁多煩惱，就要呢個赤炳慧日圓正照，嗰個為智慧嘅日光照得通透啲。嗰種智慧嘅般若智慧係見到事物嘅緣生緣滅，見到事物嘅執着嘅煩惱，照到執着嘅煩惱嘅虛假揾笨，繼而識得放下。嗰個放下係一個咩？係一個價值觀嚟㗎。到頭嚟，你執着個肚，我執着個我，執着個人，係因為我中意，冇乜啱唔啱嘅。當你醒啲嘅時候，我都係唔執啦，太揾笨，太老襯啦，又係一個價值嘅判斷嚟，都唔好玩。到頭嚟唔係啲嘢空唔空，而係你見到佢空嘅時候，你醒目肯去放下。放下係一個價值嘅判斷嚟嘅。我覺得個肚係我俾咗錢就覺得係我。我真係俾咗錢，得個肚真係我咩？唔係真係你嘅。個警察話係我，個法官話係我，係真係佢哋話俾你聽係你嘅，但係實質唔係真係你嘅。你覺得佢係你啫嘛？我攬住擺喺度，喺個神台度兩盞燈照住個肚，你照咗3個禮拜，佢唔係生蟲一樣爛。咁你知道有因有緣嘅時候，做玉皇大帝都得，冇因冇緣就冇啦。咁所以即係當你有呢個赤炳嘅慧日照住你嘅時候咧，你就好醒嘅。冇咗個赤炳慧日照住你嘅時候咧，你喺啲泥裏邊咧，一劈泥咁咧，你話喂，我好爽啊！一劈泥。人生我哋學佛就係可以學到，即係自己唔好咁沉迷執着。咁雖然我哋都係大家都係進化過嚟程，都由 DNA 一路咁先至有我哋今日。我哋有個我執，有個我見係好合理、好正常。但係呢個我執太強嘅時候，我所有嘅嘢係太黐着嘅時候，就太辛苦啦。咁即係你覺得我想生活得輕鬆啲、自在啲，咁咪唔好黐得咁交關。尤其是就唔好黐得自我咁交關。你要改變嘅世界好難，改變人哋係更加難。你改變自己其實應該可以，如果你係醒嘅，但係都唔係易咯。但係首先你都要知道，其實我執着咗個過患是什麼，我引申嘅咩係煩惱？呢啲煩惱我夠未呢？我可唔可以輕鬆啲做人，瀟灑啲，好似啲禪師咁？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涼風，冬有雪。若無閒事掛心頭，便是人間好時節。最關鍵係若無閒事掛心頭。閒事都冇嘢喺心頭，唔好話大件事啦，大件事一早就冇咗啦。閒事都冇，即係冇咩掛啦，冇乜嘢就冇乜掛啦。咁咪瀟瀟灑灑自在。咁所以你睇翻啲禪師嘅境界，人生係可以活得好好多。如果你真正能夠睇得通、睇得透，即係唔單止係愛別離苦、怨憎會苦，乃至到生老病死苦，佛陀都話我哋可以解決。唔止係第二之前，
真正應該努力嘅，其實就連第一支箭嘅苦，我哋都要面對，咁樣先至不枉自己有機會去接觸佛法，真正為自己喺呢個無窮嘅生死流轉裏邊，去真正尋找一條究竟解脫嘅道路。希望大家都能夠喺丙午年呢個丙午為日能正照，仲要呢個煩惱頓消化紅蓮，呢個丁馬咩話？丁馬奔飛騰，丁馬飛騰人精神，家家戶戶享太平。